现在很多老年人他的排便排不出來，那有什麼好的辦法呢？其實我哋想排便通暢啲啦，其實我哋營養嘅餐單係要有足夠嘅纖維。但係而家咧，我哋覺得同以前唔同啦。咩叫足夠纖維咧？要諗下我哋吸收到咩真正嘅纖維，先至可以幫助到我哋去洗手間。蔬菜咧，深綠色嗰啲會比較好，多纖維啲。譬如咩咧？西蘭花。普通生菜嗰啲係冇乜纖維，你咬落去咧太爽啦嚇，覺得哇好好唔使點照，越照得耐嗰啲咧就比較多纖維啦。頭先青瓜都多嘅，咁啊，但係咧你哋成啲批嗰啲皮去，其實皮好緊要嘅，嗰度先多纖維，所以比較深綠色咧就纖維多。跟住除咗呢樣嘢咧，最緊要我哋自己身體嗰個水分夠唔夠咧？我哋要身體水分夠。纖維夠，咁咧仲要得閒幫下我哋自己做一啲運動，等我哋個腸道可以有移動嘅，咁亦都可以幫助你去洗手間嘅。嗱，最基本呢3樣嘢足夠咗之後咧，咦，仲要你夠精神啊？點為之夠精神？有啲人全部都足夠，淨係爭咩？佢唔夠氣，唔夠氣咧，咁食咩咧？係咪真係要食下人參啊？所以我哋平時我哋講話唔夠氣，我哋要睇下我平時作息時間啦。作息時間好啲，我長期唔夠瞓嘅，我又食晒呢啲纖維，飲足夠嘅水，但係都去唔到咧。咁我哋要睇埋呢一點，4點有齊晒㗎啦。一般嘅洗手間都冇問題嘅。但係仲有一樣嘢最緊要習慣性。點解習慣性啊？習慣自己朝頭早起身去就去，或者揀個時間，你係可以有機會坐喺洗手間度，俾自己靜靜地，真係諗下個便係出嚟啦。呢個成為一個習慣都可以幫助到你去洗手間咯。